多謝大家嚟臨咧。今日我哋 KEL 獎學金計劃頒獎典禮2021 K 職涯分享會，今日咧在座咧有好多好叻嘅學生都喺當中。其實因為咧，我哋都好希望透過我哋呢個獎學金計劃，慢慢咧，去將我哋一班嘅喺職場裏面就業緊嘅大專畢業生咧，其實將佢哋經驗咧能夠一代一代咁傳承，希望鼓勵更加多嘅學弟學妹咧喺唔同領域底下咧繼續發揮。